埃及13天玩得好徹底嘅，你個團咧包埋4程機票，加埋5星遊輪，全程5星酒店，4000幾蚊，好抵嘅其實。同埋你個團嘅重大賣點咧就係圖坦卡門嘅金面罩、金棺材，係咁多古董裏邊最值錢嘅咧。同埋咧，我哋去埋呢個階梯金字塔，你冇少睇爛溶溶，佢係世界第一個金字塔。我哋一落飛機咧就去亞歷山大港先，亞歷山大港咧好似有海邊酒店，海景又靚，跟住又食啲海鮮，酒店又自助餐，食下玩下，同埋好多 UNESCO 嘅古蹟，咁啊對住個地中海，咁啊不知幾寫意。呢個咧法老王燈塔呢個 UNESCO 嚟㗎，好多人嚟亞歷山大港就會都影佢嘅啫。龐培柱，你個神廟已經係被嗰啲風暴啊同埋地震震爛晒，但係呢條柱仲保留住嚇。吉薩金字塔，都叫胡夫金字塔一樣嘅啫，3個金字塔住噶，阿爸爸、阿爺、阿孫咁樣。我哋咧就包埋騎駱駝嘅喎，都包埋去參觀獅身人面像。參觀完之後咧，我哋坐飛機飛去阿斯華，係埃及嘅中部靠南部，黐住撒哈拉沙漠，保證你睇到海市蜃樓。酒店我哋住2晚5星啦，領酒店軍政旗領，對住個河，呢個就係尼羅河。我哋坐車去阿布辛貝神廟，呢個神廟太重要啦，搞緊大水壩嗰時咧，成個神廟都要消失嘅。埃及聯合國咁多國家嚟俾錢。俾專家幫佢移走呢個廟，幾十個國家科學家喺呢個阿布辛貝神廟咧，就遲咗一塊一塊咁樣咧，就移到高處啊！咁樣個大水壩修建嗰時咧，水壩嘅水位上升咧，就冇話消失咗，所以好值得去㗎。去到之後好壯觀啊！同埋一個世界最大嘅方尖碑，但係瞓喺地下嘅，因為咧佢係未扶起佢嗰時咧就斷咗。如果係可以成支動起佢，已經係世界最高嘅方尖碑啊！呢個帆船河呢個經驗啊，呢個體驗好靚，好好嘅。上過跳舞啊，我都玩遊戲啊，同埋睇嗰啲好多帆船喺個尼羅河上飄來飄去，嗰啲小朋友咧就係拉住我哋個帆船咧就係唱歌啊，跟住又上咗5星遊輪啊，住3晚，個遊輪好啊，我好中意 River Cruise，佢係尼羅河嘅5星 cruise，因為佢2個鐘咧埋咗岸，上10幾20級樓梯，一上去就係一個神廟金安堡，金安堡咧就係雙神廟，好少見嘅，佢供奉嘅2個神咯，北邊咧就英之神啊 Horus 啊，同埋南邊咧就愛與神啦嚇。我哋係住3晚5星遊輪啊，好中意啊！呢個甲板咧睇下兩岸風光，睇到好多風景，椰棗樹啊、古代陵墓啊、大嘅神廟啊等等，好靚好靚嘅，我好中意。同埋你諗下船長喺上高彈緊鋼琴，上高有 patio 啲鬼佬游緊水，跟住我哋上高 high tea 彈緊日落，裏邊又有揼骨，又有肚皮舞，又有旋轉舞。我哋有一晚搞 disco 化妝舞會，每一個人着當地嗰啲衫，法老王咩中東油王老婆嗰啲啦。我上高我都搞 party 嘅，gala dinner show 噶。我哋遊輪去到邊度，就靠岸邊，跟住上去玩咯。跟住咧，我哋呢度坐馬車穿城穿過 Edfu 呢個神仙去到 F Temple，跟住咧再坐船去到呢個 Luxor。啊 Luxor 2大神廟，世界最有名嘅一個 Luxor 神廟，一定要夜晚嚟睇燈光表演，嗰啲夜景打光，哇，非常之靚。我睇你啲大嘅柱啊，你啲咩方尖碑啊、獅身人面像啦，同埋羊身人面像啊。當然我都去到地王宮咧，我帶大家去入去睇階梯金字塔，仲有一個陵墓喺地下嘅，啱啱發掘冇幾多年啫，裏邊咧就係彩色嘅，保存到好靚，可以影相添。洪家達水上樂園，出下海風就得，酒店自助餐冇海鮮就唔得啦，係咪？就係酒店個 facility，游水泡水泡啊，有淡水泳池、海灘，啊 snorkeling 乜都得，或者我哋包架船，玻璃地嘅船，diving 嘅船，去邊個島睇日落都得㗎。海邊酒店好靚嘅，沙灘泳池，你想邊個泳池游啊？得，冇問題。淡水池游下，海水游下，你中意咪同個酒店個包個遊艇去出去釣下魚，好寫意噶。洪家達嘅珊瑚都好靚，佢個珊瑚個大嘅地方，你要snorkeling 或者 diving 咁樣睇，好靚嘅。我哋有自費節目嘅包船咯，去遊幾個島，跟住包埋午餐去睇下紅海，難得人去一次係咪？跟住之後坐飛機飛翻開羅咧，就玩呢個博物館先，出邊影張相都靚啦，裏邊起碼有圖坦卡門嘅金棺材，係好多皇家木乃伊，呢啲全部陪葬品嚟噶，好多方尖碑以前匿埋嘅地下嗰啲古堡咧、古董咧，全部擺咗出嚟，好靚。當然啦，開羅大市場啦，同埋我逢親去嗰度一定要飲芒果汁，哇，啖啖芒果肉，冇嗰啲筋啊、絲啊嗰啲渣，啖啖肉要平喎。去咗埃及就一樣嘢，最有名嘅當地手工藝品，紫砂草畫、香水晶，世界咧90%香精係呢度提供嘅。